38個 Ray 沖咖啡。今日我哋沖啲咩呢？就係 Cafe Creamer。好啦，首先咧我哋就攞個 portafilter 先水咗先。嗱，呢部 all-in-one 機咧有啲嘈嘅，佢磨粉嗰時，但係其實同磨豆機一樣都係會嘈嘅啦，係咪？咁佢就都 OK 嘅喎，磨出嚟粉，佢有得較多 level 嘅。跟住壓粉呢度壓落去 ，OK， 跟住攞出嚟睇下先，平整嘅 ，OK， 咁就放一放水先。好啦，跟住就上頭，跟住就撳掣。咁我哋去到幾多先停呢？咁就去到呢杯差唔多滿到90%，我哋就可以停咗，因為150都就可以再吹。呢個係 long 嘅沖煮方法啦，即係佢一路攞咖啡嘅 creamer 攞多啲咁樣嘅。咁佢之後嗰段水就會變咗冇咁結嘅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停咗啦。個標係差唔多啱啱好啦。因為我攞到呢度個位左右，咁就可以停啦。攞150 ml 左右。我影下我啲 jelly cat 先，幾靚仔。就差唔多啦，你見到佢好厚啊！啲 creamer 係咪啊？呢個就叫 Cafe Creamer。再攞耐啲少少啊！你見到佢都好 rich 嘅嗰個 texture， 係咪？好啦，我哋攞夠啦就係，加多少水就 OK 啦。因為呢個係長時間萃取呢個咖啡液啦，所以佢咧其實係比較苦身啲嘅，因為佢攞啲其他嗰啲味。OK， 好啦，睇下杯嘢先。哇，金金地啊，應該。但你見到佢啲 creamer 都係幾 rich 嘅，即係幾靚嘅，金金地嘅咋。好啦，呢杯就係 Cafe Creamer 啦。